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要同大家做一個菲律賓嘅家常名菜，就係 Chicken Adobo 啦。呢一個 Chicken Adobo 咧，係每一個菲律賓嘅屋企咧都會有自己嘅recipe 嘅自己嘅食譜噶。咁啊，今日咧教呢一個咧都我覺得係差唔多係最基本噶啦嚇。咁啊啲咁多有啲唔同啦，我諗係我自己加翻自己啲元素落去嘅啫。究竟係點樣做咧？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我就預備咗4隻雞髀嘅，咁啊呢隻雞髀咧已經係洗乾洗淨㗎啦。咁啊洗完之後咧，記住用廚房紙抹乾佢，因為咧一陣如果要煎嘅話有水嘅就唔好啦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就要斬一斬佢嘅，咁我想斬呢一度同埋呢一個分開嘅嚇，我哋揾個位啦，就係呢一度啦。OK， 咁樣啦，咁一陣咧就容易煮啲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用啲鹽。醃一醃佢，少少黑胡椒，好，捽下佢就 OK 噶啦，小心啲啦嚇，即係唔好似亂咁嚟，跟住捽甩晒啲皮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有隻雞咧喺度 at least 醃佢20分鐘啦，咁啊等佢醃嘅時候咧，我哋不如講少少呢一個 Chicken Adobo 嘅歷史俾大家，咁啊等大家咧可以認識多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其實咧 Adobo A-D-O-B-O 呢一個字咧係源自一個西班牙文嘅喎，咁啊就係 A-D-O-B Adoba 嘅，咁 Adoba 喺西班牙文係點解咧？就係代表marinated， 即係醃過嘅，或者係 pickled， 即係浸，即係醃酸咗，即係咁樣類似都係咁嘅意思啦。咁如果你知道少少歷史嘅話咧，咁啊西班牙人咧喺好耐之前咧都係去過菲律賓㗎啦嚇，咁啊於是乎咧有好多西班牙嘅文化咧係喺呢一個菲律賓出現㗎。咁但係咧，呢一個 Chicken Adobo 究竟係咪西班牙菜咧？其實睇呢一個歷史咧又唔係嘅噃。原來咧喺呢一個菲律賓嘅本土嗰度咧，呢一個Chicken Adobo 咧呢一樣煮法咧一早咧已經係存在㗎啦。咁啊只不過咧不嬲都冇名嘅，即係個個屋企都有做，但係冇名咯。OK， 咁於是乎啲西班牙嚟到之後，咁啊見到哇係幾好食喎，一樣嘢，不如俾個名佢啦。我淨係識西班牙文啫喎，於是就擺咗 Adobo 呢一個名落去啦，就係咁解嘅。OK， 咁其實咧菲律賓人點解會有呢一個餸係個個屋企都會做咧？就係因為喺呢一個熱帶嘅地方啦，食物咧好容易壞嘅。咁佢哋要保存食物耐啲咧，唯一嘅方法就係乜嘢咧？就係將佢醃咗佢啦。有鹹醃啦、甜醃啦，同埋呢一個酸嘅。咁佢哋就揀咗鹹同埋酸去做呢一個餸。咁其實豬肉啊或者係雞肉咧都可以用嚟做呢一個 Adobo 㗎。嗱，最主要用嚟醃嘅材料咧就包括有呢一個鹽啊、蒜頭啊，同埋呢一個醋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最傳統嘅一個菲律賓整呢一個 Chicken Adobo 嘅方法。咁啊，但係咧好奇怪嘅喎。Chicken Adobo 呢一個餸咧，同我哋中國人都有關嘅，因為咧中國人去咗菲律賓之後咧，就將豉油呢一樣嘢咧就帶咗去菲律賓喎。咁於是乎咧，菲律賓人咧認識咗豉油之後咧，佢就咦幾好喎，咁不如用豉油落呢一個個味道又正好多喎。咁啊就於是乎咧 Chicken Adobo 咧就會突然間有陣時會用鹽啦，但係而家普遍咧都係會用豉油去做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呢一個餸菜咧，包含咗好多歷史喺度㗎。最正嘅咧就係原來同我哋中國人係有關嘅嚇。OK， 好，歷史就講完啦，我哋繼續煮嘢啦。好啦，不如講下啲材料先。其他材料咧就包括有月桂葉啦、辣椒碎啦。辣椒碎咧其實係我自己加落去嘅，因為我覺得好似會香口啲喎。傳統嘅 Adobo 咧係冇嘅嚇。OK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有呢一個 coconut sugar 椰糖啊嚇 ，OK， 咁呢啲椰糖喺邊度買咧？你可以喺一啲印尼嘅雜貨店咧就買到噶啦。大量蒜頭啊，成個蒜頭啊呢一度 ，OK， 跟住當然咧就有生抽、老抽、蘋果醋。嗱，最傳統嘅 Adobo 咧唔係用蘋果醋嘅，用呢一個椰子醋 coconut vinegar 嘅。咁但係 coconut vinegar 咧就喺香港係難買啲嘅 ，OK？ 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蘋果醋代替啦。咁但係
哇！coconut vinegar 即係椰子醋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佢就係用椰子樹嘅花嘅液體，然後咧就將佢發酵8至12個月，咁就變成咧呢一個椰子醋啦，就係咁咯。哇！如果邊個喺香港可以揾到椰子醋嘅咧，不妨話俾我聽，因為我都好想知道喺邊度買到，因為我都想試下。好啦，嗱我哋搞一搞呢啲香料先啦。嗱我哋咧預備咗一個茶包喺度嘅，咁我哋咧就會將呢一個胡椒粒啦，我係用咗啲紅胡椒粒嘅，冇乜所謂嘅，你自己中意就得㗎。黑胡椒、紅胡椒、白胡椒都 OK 嘅，不過最方便嘅就係梗係黑胡椒啦，係咪？好，跟住咧一啲辣椒碎啦，然後咧一啲月桂葉啦，咁我咧就用咗5塊嘅，咁你將佢咧放晒入去。成個包包咁啦 ，OK？ 咁點解我將佢放落茶包度咧？因為你去煮呢一個雞嗰陣時咧，你就咁放落去係得。不過咧，到你食嗰陣時咧，你會就好似好多垃圾嘢喺度啊！突然間食到個雞咁啊咬到個胡椒，食到個又咬到少少呢一個月桂葉嘅碎喺度，我就麻麻地嘅 ，OK？ 咁於是乎咧，我中意放喺一個茶包度咧，乾乾淨淨，個味道咧都仍然出到㗎吓 OK？有啲朋友我亦都做過咧，就係你想個味道再濃啲嘅話咧，就將呢啲胡椒啊、月桂葉啊等等咧喺個鑊仔度白烘佢一陣 ，OK？ 咁然後香味出咗嚟啦，先至攤到佢放翻落去個茶包度，更加正嘅嚇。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揾咗一個鑄鐵鍋去做呢一個餸嘅，咁啊但係唔係一定要用呢個鑄鐵鍋嘅，你可以用一個平底鑊煎 pan 咧都可以做嘅，甚至乎你中意用中式鑊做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咧你煎雞嗰陣時咧就記住要均勻啲啊個顏色 ，OK？ 平底鑊就易控制啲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個鍋咧已經燒熱咗啦，然後咧，為求增加呢一個風味咧，我係選用咗椰子油㗎嚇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啲雞咧放落去咯噃，皮落先。咁咧，我哋就用中火咧，就由佢喺度咧煎大概5分鐘到啦嚇，唔好喐佢啦，煎一煎5分鐘到。咁然後咧再反佢，咁啊等隻雞咧就變晒啡色上晒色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咧落其他嘅材料咯。好啦，咁啊啲雞咧已經係上咗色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啲調味料噶咯噃嚇 ，OK？ 嗱，我哋咧就可以放嗰啲蒜頭落去啦。你可能會話：咦，我哋係咪應該爆香啲蒜頭啊？唔需要嘅，因為咧我哋想攞蒜頭嗰陣味，唔需要一定爆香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冇所謂，攞走啲雞爆香佢又得。我哋呢個方法咧係最簡單嗰個方法啦嚇 ，OK？跟住我哋咧會有一個雞湯同埋水嘅混合物喺度啦，然後咧就落嗰個蘋果醋、生抽、老抽，攪下佢，倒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落啲椰糖落去咯。如果太大嚿嘅話，你可以整一整佢先。好容易碎嘅啫 ，OK？ 好啦，揼散佢啦。跟住我哋將我哋嘅味料包咧放埋落去 ，OK？ 然後撳好啲啦，冚蓋。好啦，咁啊冚蓋，咁啊然後咧煲滾翻佢，跟住咧轉翻細火，然後咧就煮大概45分鐘到啦，或者咧等個汁咧收到較為結身少少咧，咁就得㗎啦。而家咧係等食㗎咋。好啦，經過45分鐘之後咧，我已經係聞到非常之香啦。閂咗個火，大家望下先。哇！Oh my goodness！ 裝碟飯食咯喂！哇！急不及待要試啊，真係！哇，好正，好香 ！Oh my goodness！ 一定要食啲雞皮，連埋粒蒜頭壓先。酸酸甜甜，
嗱，我自己咧就加咗辣椒嘅嚇，咁咧個味道咧就突然間醒咗啲嘅嚇，非常之簡單嘅食譜，記住跟住嚟做咯喎。做咗之後，如果你屋企咧係有一位菲律賓姐姐喺度幫你嘅話咧，你都不妨可以俾佢試下㗎，睇下佢覺得夠唔夠家鄉味道啊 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多謝晒，食嘢。